喂，好啦，翻到嚟7月12號嘅香港冇格仔嚇，咁啊，其實我哋琴日咧就已經講咗，而家香港咧就好快推嘅，即係而家未講實嘅，咁啊盧寵茂咧，琴日就俾人哋即係嚇孖到撲街啦，咁啊因為咧你想推嗰個健康碼啊嘛，吹風就話最快7月15號嘅，但係佢自己都講未7月確15號咧係做一樣嘢啫，就話帶手帶嚟香港，唔係即係你如果你話你係確診咗陽性嗰啲人咧，咁咪要帶手帶，電子手環啫，係啦。咁啊就如果你帶咗手帶嘅話咧，咁佢哋就唔會周圍走嘅，suppose 就係。咁但係咧，阿李家超咧，唔係即係阿盧寵茂咧，就意猶未盡，佢就即係而家就開始咧玩一種咧就叫道德勒索啦，就喺度話，咁唔可以俾嗰啲咧，即係叫做確診人士周圍走嘅嚇。咁如果佢哋有周圍走嘅自由嘅話，喂咁就影響我哋大部分嘅自由㗎啦，咁樣樣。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即係對佢哋嚴謹啲嚇，咁啊即係唔可以咧影響到我哋嘅自由咁樣樣。哇！即係好似自由捍衞者咁樣樣喎。咁但係問題就係話，佢要即係確保大多數人嘅自由，就會犧牲我哋所有人嘅呢啲私隱喎，所有人嘅自由與私隱喎。問題係呢一個咧，就係要立呢個叫紅碼同埋黃碼，就擺晒喺你自己嗰個即係嗰個安心出行嗰度。功能上其實佢係同大陸或者澳門嘅健康碼係一模一樣嘅，咪就係健康碼咯。但係佢死都唔肯叫健康碼，佢叫黃綠碼啊嘛。係啊，咁啊黃綠碼呢樣嘢咧，咁啊今日即係李家超咧，咁就去評論嚟啦。咁佢就話啦，安心出行啊推出紅黃碼咧，只係分別針對咧確診同埋酒店檢疫人士嚇。佢話即係用呢啲淨係用喺抗疫用途㗎咋嚇，咁啊措施咧用喺其他用途咧係不切實際，亦都唔會發生啊。咁啊佢仲話喎，即係嗱香港咧用任何方法咧處理疫情，一定係符合法律嘅。咁啊我哋咧就非常守法嘅地方嚟嘅，政府咧亦都必然會守法嘅。咁啊將任何措施就用喺其他非抗疫範圍咧係唔會發生，亦都不切實際嚇。咁啊，如果任何人咧喺呢一方面啊嘗試製造事端嘅話咧，我可以話俾佢哋聽，絕對唔係事實啊！大家千祈就唔好相信。咁啊，阿李家超成日講啊嘛，要講好香港故事啊嘛，要畫公仔畫出腸啊嘛。咁問題就係話佢而家畫出呢條腸啊，呢條腸我哋信唔信咧？呢個問題係佢頭先講喎，即係處理任何疫情一定符合法律喎。嗱，符合佢講嘅法律啊，即係佢嗱，你話嗰啲你開街站，佢話599G，因為防疫條例599G，佢係根據法律啦，佢係票控你啊。咁但係問題就係咩？即係合唔合理啊嘛？係嘛？你話符合法律，即係你任何嘢你自己喺灰色地帶嘅時候，針對異見實人士就用呢個599G啊、健康碼呢啲嘢咧，一定會符合法律嘅喎。咁你話非常守法嘅地方啊？政府必然會守法啦！你咁樣講咧，咁啊真係以為我哋冇睇新聞啦。我哋偏偏我哋見到咧，起碼喺2019年以來，其實都唔止嘅。最唔守法就係警察嚇。你話非常守法地方嚇，政府必然會守法。喂，大佬啊，你講出嚟冇人信啦。咁啊，所以而家你話睇啦，呢個畫公仔畫出嗰條腸啊，係嘛？唔你好似真係唔係畫緊我哋而家即係真實見到嗰條腸喎，其實係。唔係你呢樣嘢仲要牽涉到政府誠信嘅問題啊！唔係咁咪已經係啦。係啊，即係最簡單一樣嘢嗱，李家超佢自己本身就係喺林鄭月娥嘅嗰個內閣入邊，佢係一個叫政務司，首先係保安局局長，然後升做政務司司長，亦即係佢係上屆嘅人啦。咁但係個問題，佢委任取代陳肇始嘅嗰個盧寵茂，喂早幾日推呢一個紅黃碼嗰陣時，喂啲人都已經就問佢啦，喂上屆林鄭月娥政府承諾一樣嘢，安心出行唔會即係進一步有啲咩追蹤功能㗎噃。喂咁唔會實名制添啊，係啦。咁盧寵茂佢回答係咩啫？變幻原是永恆，亦即係話佢唔會將呢一個林鄭月娥政府對香港人作出嘅承諾，當作係一回事嘅噃。咪話變就變咯，而家係，咪所以我咪話咯，你一係唔換政府，你唔好以為換政府啦，一定會行善政。一定啦，係會有呢一個叫蜜月期啊咁樣樣。唔係，同埋佢話俾你聽，喂，而家成個香港政府係可以冇任何政策連續性，一朝天子一朝臣喎。哦，咁啊真係喎，
如果唔係換政府嚟做乜嘢啊？換政府就係將佢以前即係呢一個已經係不得人心啊，係嘛？即係嗰個民望係非常之低啊，政府要洗牌啊嘛，換嗰一個面孔，所有嘢重新嚟過，重新嚟過唔一定係好嘅。以前我哋以為，你一換政府係唔係都要做翻啲嘢氹下你啊？而家唔係嘅，咁你即係呢個政府一上場，你見到盧寵茂就係啦，一上場就要推呢一個安心出行變身健康碼啦。其實咧嗱，即係咁講，我睇信報咧。我最中意睇余錦賢嘅啦。嗱，余錦賢咧，佢又話有啲議員私底下講㗎。嗱，佢成日引述一啲議員私底下講嘅。咁佢又話咧，安心實名啊，就好似咧年初爆發咧第五疫情嘅全民強檢一樣，基於政治正確咧，就一定會支持嘅。喂，大佬嘅大風向係咁吹，係嘛？喂，西環已經落咗 order 即係已經落咗主旋律。一定要係即係全民強檢㗎啦，即係你要支持全民強檢㗎啦。政治正確一定支持㗎喎，但係而家呢一類嘅防疫措施啊，係涉及全港750萬人即係佢又期待政府要交代點樣去實行啦。即係譬如你話，好似而家即係有好多灰色地帶嘅，好似商場咁樣，商場係被動咁樣去即係掃健康碼嘅、安心碼嘅。而且你嗰啲即係嗱，如果你係有一啲黃碼或者紅碼嘅人啊，如果唔掃碼就入去嘅話咧，咁商場就唔會知道咁話喎，咁樣。咁但係我而家想問你啦，嗱，因為你遲啲嚟㗎嘛。而家入去商場係咪要使唔使掃嗰個安心出行嘅？入商場法例上面係要嘅，即係基本上你問我例如臨走之前咧，其實咧好多嗰啲即係你問我，我肯定即刻駁唔掃㗎啦。但係我有啲例如做公務員嘅朋友啦，做教師嘅朋友咧，佢咧同我一齊即係入商場啊，或者入去嗰啲咩 IKEA 嗰啲咁嘅地方嗰陣時咧，咁佢哋咧都係主動咁樣掃呢個安心出行嘅。因為咧佢哋最驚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如果安心出行個記錄唔夠嘅話咧，咁係好大機會咧你會例如佢會俾呢一個公務員事務局啊，又或者翻唔知喺啲咩地方嗰度俾人抽秤咧，就好大鑊。即係最少就係你做公務員或者你公職人員，佢哋你都知佢哋怕死㗎嘛，就一定係會總之係有多就數多咁樣咯。唔係你冇辦法喎嗱，因為其實你有時咧而家更加添啦，因為你商場咧，你唔係話一定要 shopping 你先至入去，即係你譬如你喺沙田咁樣，喂大佬。佢嗰個地鐵站，佢個火車站本身就係同呢一個商場就結合埋一齊嘅，即係你九龍塘亦都係咁樣。荃灣下面個巴士站已經係啦，有幾個。唔係咧，香港係咁樣規劃㗎嘛。即係你入得商場就去搭火車，就其實一站式嘅。馬鞍山啊嗰啲全部都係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你而家你係冇分別㗎。你如果你話搭車之前入商場，咁你入商場嘅時候，咁你而家係咪話要即係規定一定嘟咧？係嘛？咁你話法例要求一定嘟啦嚇。係啊。咁問題就係話，如果你係將呢樣嘢咧嗰個紅黃碼就加入去嘅話咧，紅碼就唔難處理喎。紅碼既然你確診嘅位唔喺屋企，你就喺呢個檢疫中心啦。即係或者喺咩方艙醫院嗰啲啦。係嘛？一定係咁樣嘅喎，呢個就唔難處理嘅。咁你而家盧寵茂話管紅碼啊嘛，係啊，係嘛？你管紅碼，即係你 make sure 一樣嘢，你確診咗就唔可以周圍走。咁但係黃碼點樣咧？唔知道㗎。係啦，如果黃碼先至影響大啊。黃碼嗱，首先你而家好清楚畫一條界線，就係話咧，由你搭飛機去香港嘅時候，頭一個禮拜，你係咪7+2係嘛？5+2。5+2好啦。唔係佢哋係 propose 5+2，其實到而家都仲係7嘅。係啦，咁7日你住酒店嘅，咁7日住酒店，你黃碼咁其實都要住酒店㗎啦嚇。咁嗱，你話+2嗰個問題咧，而家嗰個2咧，咁佢就話嗱呢啲黃碼嘅人咧就會受到影響啦。咁你翻屋企嘅，咁話佢而家 propose 咗一樣嘢啦，即係俾你翻學、翻工，你係可以去嘅。咁但係你就唔可以入餐廳嗱，因為咧佢就話黃碼嘅人咧。就唔可以進行啲除罩活動，即係譬如你話去餐廳嘅時候你要除罩嘛，係啊，係嘛？咁又唔俾你去咯。
咁所以即係你有大家翻工嘅自由，有翻學嘅自由，但係就冇去餐廳嘅自由。入餐廳唔除罩，咁你點飲水咧？唔係你唔好去餐廳，咪就唔俾你去餐廳咯。 ？OK。而家就係唔俾你皇馬嗰啲人去餐廳啊！唔係，但係問題，啊如果你見到咧即係嗰啲咁嘅立法會議員咧，佢都有個更新嘅喎，幾有趣嘅喎。咁就係例如有個叫江玉歡，唔知乜水嚟，仲有一個叫田北辰咁啊，大家都知啦。咁佢哋咧就講緊，喂，大佬，健康碼呢一樣嘢咧就會令香港人憂慮嘅，不如咁樣啦。如果呢啲高風險人士，例如你中咗招嘅，不如自動將個疫苗通，即係話你安心出行咧，自動 disable 7日。其實佢本身呢啲咁嘅反建議已經係話俾你聽，唔需要紅黃碼都做到紅黃碼嘅效果嘅噃。係啊，咪但係佢而家就係要追蹤要實名啊嘛。唔係本身做到咯。係啊，唔需要你要追蹤你要實名啊嘛。同埋你而家你安心出行已經有個針紙喺入邊㗎啦。係啊，咪係咯，其實已經變相係實名制咗㗎啦。今年嘅5月31號，如果你張針紙係冇3針嘅針紙嘅話，基本上你邊度都去唔到㗎。係咯，咁咪你已經實名制咗咯。咁點解你要加紅黃碼？嗱，紅碼你係唔係你都會處理㗎啦？因為你即係你檢測完之後。咁你就一定係就已經即刻就禁足㗎啦嘛。咁你又去檢疫，然之後喺屋企唔可以周圍走。問題就係黃碼你點樣界定啊嘛？黃碼先影響最多人啊嘛。咁你而家你話即係我諗叫嗰啲叫做係即係密切接觸者就叫黃碼啦。係啊。甚至乎咧，你嗰啲檢測圍封嗰啲人咧，總之你而家你嗰棟大廈就學似你琴日話齋。阿袁國勇走嚟聞屎水，聞到有異味，係嘛？或者檢測嗰啲屎水有異樣，咁你就即刻變黃碼啦。仆你個街，黃碼唔去得食堂喎，而家係影響大唔大啊？咁你即係睇你好唔好彩嘅啫喎，其實係。咁黃碼去唔去得走？去唔去得機場啊？黃碼去唔去？唔係嗱，黃碼去機場咧？去得。唔知。唔係啊，去得隔離機場博覽館個方艙啊。屌，係啦，因為而家黃碼就係話唔可以進行除罩運動啊嘛。係啊，佢只能夠係可以去得翻工同埋呢啲即係翻學咁樣。咁其他非必要嘅即係活動咧，即係你中間嘅地方，即係譬如你話你去機場唔知得唔得嘅喎？其實而家真係，係嘛？即係如果你喂我買好飛機票啦。我想去旅行唔一定移民啦，走唔走得啊？唔知㗎喎。嗱呢一樣嘢咧，就對好多外商啦就會有影響喎。呢樣嘢係嗱，我哋講嘢冇用嘅，反而咧你要聽下咧，即係你香港稍為即係保守啲啦、理性啲嘅報紙點樣寫啦。即係譬如我即係其實香港唯一一份我有訂閱嘅報紙就係信報嘅啫，其實係。咁啊，信報有個叫劉健威嘅評論員，咁其實咧佢就話咧，我覺得佢寫得幾好嘅，其實係我諗500字800字到啦，咁但係其實佢好扼要咁樣寫到佢嗰個要點啊。嗱，佢就話過去不少市民啊已經對安心出行咧就好抗拒㗎啦，就擔心個私隱受侵犯。而家健康碼就對私隱嘅威脅更加大，抗拒者咧應該唔在少數嘅。問題就係話如果我哋要睇，我哋要由歷史裏邊學習教訓嘅話咧，佢就話咯，修例啊，即係反修例啊，即係呢一個叫引渡條例啊，即係2019年啦，反送中事件啦，修例本身最開始嘅時候咧，源於法律嘅問題，咁最終演化成咧呢個政治風暴，徹底改變咗香港嘅政治生態。如果你將健康碼引進香港嘅話咧，以我嘅觀察，影響不下於修例，嚇。咁受健康碼影響嘅唔單係香港嘅居民，更加包括外商。邊個願意私隱更會受到威脅啊？答案不問而知啦。假如大量外商會撤走嘅時候咧，香港嘅國際地位咧肯定會大為改變喎。如果去到咁樣嘅話咧，就違反埋習近平所講嘅。即係叫做係4個必須㗎咯喎。其實冇所謂㗎噃。咁反正嗰啲外商喺佢嘅角度嚟講，佢如果主要業務喺遠東地區，咁佢哋如果即係反正你香港有紅黃碼，你同大陸都冇分別㗎啦。咁我不如直接將個 office 搬翻大陸仲好啦。都係喎，
係啊，咁你而家你個問題就係咁樣啊。喂，如果你話真係嚇走外商嘅時候咧，咁你點樣去承擔個後果咧？係咪？你啱啱先至講，喂，即係呢個一國兩制不變形不走樣啊，又要長期堅持啊，乜乜物物啊，咁然之後又喺度話喎，即係你要呢一個要珍惜啊，呢個香港嘅呢個獨特嘅優勢啊，咁樣樣啊，喂，講咗咁多嘢唔係咁當然，即係其實佢而家你行嗰樣嘢咧，你而家見佢嘅行為咧，由呢一個針對澳門啊。佢而家即係咁，澳門又唔爭氣啦因為佢而家嘅疫情啦，嗰個個案係咁飆升啦，咁但係都有2個人走行，即係離家出走啊！屌，即係俾人捉到啊！真係慘啊！真係。唔係，但係又咁講，即係咁判2年啊，冚家產真係。信報咧就即係寫呢啲咁嘅嘢咧，即係對於留喺度嘅人嚟講咧，就真係好啦大鑊。但係問題咧，即係我啱啱咧透過呢一樣就真係碌 Facebook 咧。就見到好多人咧，佢哋而家中意影咩咧？影郵局啊！影郵局點解影郵局咧？係因為咧，佢話咧呢一輪咧，尤其是係你盧寵茂咧喺度吹風，話咩要搞紅黃碼搞呢一個紅黃碼開始咧。咁好多人咧就已經咧就將郵局入邊咧所有嘅萬用箱咧賣晒去，準備走佬啊！喂，大佬，喂，即係你問香港人，喂，要好似2019年嘅激烈抗爭日，你有國安法。喂，然後喐啲就真係將人折磨到生不如死嘅，喂，我唔陪你玩，你紅黃碼嘅你繼續紅黃飽佢，我哋用腳投票。而家去到呢個狀況咯。唔係李家超，你講乜撚嘢冇用㗎？你話淨係用於抗疫，大陸嘅健康碼嘅話俾你聽，淨係用於抗疫啦。做壞事之前啊，點會同你講我唔會做壞事㗎？問題就係話你之前有冇做過壞事，我睇你 check record 啊嘛。你個 check record 啊，喂，大佬已經成本簿咁厚啊，大佬，喂，真係厚過啲乜嘢啊？喂，好似呢度薯片啊咁厚咁高啊，大佬個 file 係做衰嘢係做到反口覆舌係。你比卡超，喂，靠咩上位？佢同埋蛋餅強靠咩上位啊？721啊嘛。係啊，你而家大陸啱啱佢發生呢一個喺河南鄭州發生一個即係鄭州版嘅721事件，咪俾我哋見到咯。喂，大佬。喂，你健康碼攞嚟做乜嘢㗎？喂，你2個禮拜之前你就話河南政府嗰啲地方政府濫用健康碼去限制嗰啲維權人士嘅，即係佢唔俾佢哋周圍走係嘛？咁搞佢哋紅碼，就唔俾佢哋上街抗爭，然之後懲罰咗一班官員。喂，而家又嚟過啦，點解啊？喂，問題就係話你有咗呢一個權力，有咗健康碼呢個權力之後。你就自然會濫用嘅。喂，呢個世界政治邏輯話俾我哋聽，權力越是集中，就越是係會令到佢腐敗啊嘛。你有咗權力嘅時候，因為方便啊嘛。而問題就係話你嗰個政府不思進取，唔識得行善政嘅時候，咁咪惡向膽邊生咯，係咪？有乜嘢工具咪用乜嘢咯，係咪？手到拿來，見到健康碼好使就好似一個遙控咁樣停。咁你就停咗喺度啦，哇幾正啊，係嘛？停咗之後可以點樣啊？咪上下其手咯，任揸唔嬲咯，係嘛？你講呢一樣嘢已經由呢一個2020年7月1號有國安法開始已經係咁樣噶啦嘛。係啊，喂，你見到即係黎智英、黃之鋒以至到47人無止境咁樣被關押。喂，香港人已經好完全對呢個政府心死㗎啦。喂，咁留喺度，喂焗住逆來順受嘅，喂再見到而家係侵入到去到你個人私隱，佢都可以完全係違反林鄭月娥對香港人嘅嗰少少承諾。你話疫情冇錯，香港嘅疫情咧而家係全國最高嘅，即係你嘅枕住啦，即係徘徊喺3000左右啦。咁你話你疫情高係嘛？第6波即係高，即係你話係喺高位橫行，係都撳唔到落嚟，咁你咪收緊限聚咯。但係你限聚你唔肯收緊喎，因為你又要鏡住啲外商喎。咁好啦，嗱，你所謂動態清零係咩意思啊？習近平所講嘅動態清零咧，就叫外防輸入就內防反彈啊嘛。外防輸入，你而家咧就你反而見到咧，你越嚟越想放鬆嘅。咁好啦，你放鬆完之後，你就一定個案就會不斷咁飆噶啦，因為人哋與病毒共存啊嘛。咁好啦，嗱，你而家你見到喂
你啲病毒係咁喺出邊入嚟嘅時候，咁你盧寵茂咧就唔係想同佢共赴黃泉喎。你而家咧，你係反而咧，你收緊你個健康碼，健康碼香港有做過幾多嘢，係咪真係幫你追蹤到啊？講中你講呢一樣嘢，奶個嘢啦，係啊，即係我即係唔講身邊，咪即係唔講咁遠啦，講我細佬，喂大佬，喂我細佬因為咧佢係做政府工程嘅，咁所以其實佢賴咗嘢㗎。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佢賴咗嘢個原因係，喂佢自己都因為係做政府工程嘅關係咧，佢咧就係個安心出行咧都已經緊密地追蹤佢，係完全冇任何 warning 㗎。嗯，係啊，咁所以佢原來入過去啲高危地方，佢自己都唔知㗎，可以係。喂，大佬啊，一個牽涉咁多權貴嘅洪為民生日會啊，最後尾係咪用呢個安心出行追蹤翻啲人啊？係嘛？喂，大佬，我哋都話啦，嗰個入境處處長歐家宏如入無人之境嘅歐家宏，佢自己唔用啊，係嘛？唔用，咁你咪追蹤唔到咯，係咪？是佢教我們下載安心出行是沒有用的，係嘛？咁咪大哥唔好用咯，係嘛？你唔好話佢喺做壞規矩，根本上就冇用過，就冇做過冇追蹤過，冇有效追蹤過疫情啊！你諗下邊一波疫情係由呢啲安心出行啊、追蹤疫情啊，有效咁樣都壓到落嚟啊？但問題黃店俾人罰錢啊，嗰啲咁嘅古靈精怪嘢，全部都係話安心出行搞出嚟嘅噃。我好記得㗎，即係嗰陣時啱啱出安心出行嗰陣時咧，因為個個都 feel 到咧安心出行係會侵犯人嘅私隱嘅關係咧，大家就全民抵制。點樣抵制咧？有咁你既然即係政府當時喺你走之後，即係大概12月左右啦，即係2020年12月左右咧，咁咧就搞就強制你去到用安心出行啊嘛。咁大家咧就咧整一個叫安心回家嘅嘢出嚟，咁然後咧就因為個安心回家咧就淨係掃 QR code 嘅啫，咁大家咪走去用咯，然後你食環署咪走去嚴打咯，話喂大佬你呢間咁嘅黃店做乜鬼嘢用呢個假嘅安心出行啊？喂咁啱啦，成間嘢唔可能仲有堂食咁樣啫，咁樣走去搞你啊嘛！咁搞到而家，全香港所有嘅食肆都嚴格啫，走去 check 安心出行。嗯，係啊。你再講，即係你而家你健康碼係嘛？即係喂你追蹤唔到呢樣嘢咧？即係你而家你發揮唔到功用呢樣嘢唔使講啦。咪另一樣嘢就係話你個副作用啊，我哋就係喺大陸見到個副作用啊。就其實唔係話淨係喺河南見到嘛？你話河南衰格，搞掂河南啲官員係嘛？要佢哋上政治課啊，即係重新改過咁樣咪掂咯？而家唔係個別例子啊嘛，除咗河南之外，仲有其他地方都係不斷咁用啊嘛。嗱，即係呢個舊年咪就係嗰啲即係維權律師咪賴過嘢咯。舊年啊，有個叫謝陽嘅前維權律師啊。純粹去看望嗰個公民記者張展老母就係純粹去探佢老母咋，大佬都唔俾佢上飛機啊！呢一個阿謝陽突然間變紅馬之前係俾啲公安約談過嘅，啲公安問佢：你點樣先至唔肯上去先？咁啊謝陽嗰陣時講：得你還翻嗰個律師資格俾我你再唔監察我嘅時候。咁我咪可能唔會去咯，係嘛？咁咪敷衍佢啦。跟住佢心諗，其實呢班友佢有乜嘢資格，有咩權力啊？同我交換條件啦。第二日啊，你去到機場嘅時候啊，咪一個二個大白啊嚟鎖你塔你咯，咪即刻趕你走咯。你咁講其實可以好恐怖㗎噃，即係例如阿銘佢爸爸啱啱去咗，喂，如果佢出辦跟住佢班兄弟想過嚟探嗰陣時，無端端變晒做紅馬。唉，真係呢個真係唔知啦嚇。我唔嗱，我即係我覺得係其中一種猜測嚟嘅啫。喂，學你話齋，喂大佬，我探阿維權人士 A， 即係探維權人士 B 都出現紅馬嘅時候，喂，都唔係維權人士 A 探維權人士 B 啊，係維權人士 A 探呢一個公民記者嘅老母咋，其實係探佢老母咋嚇，咁都已經俾人禁足啦，係啊。
阿黃宇又係啊，即係你有一個又係前維權律師嚟㗎咋嚇，即係佢住喺北京㗎嘛，喺外地翻去北京嘅時候，突然間上唔到飛機，又俾人哋老屈咗話去過常州喎，因為常州舊年爆疫喎嚇，即係呢啲嘢咧，唔係淨係個別事件嚟㗎，喺大陸係一而再再而三，係俾我哋見到呢一個健康碼被濫用過啊！咁你香港憑咩資格話俾我哋聽？你唔會濫用，淨係攞嚟抗疫啊！唔好講大陸啊，你自己都其身不正啦！嗰啲即係599G 啊，俾你有權力嘅時候你就濫用過啦。啲一人599G其實係啊聽唔少㗎，大家都係啊，所以我先至咁樣引申出嚟㗎咋。話大家諗住走過去，係啊，即係拍阿銘膊頭，同阿銘講，喂，即係好保重，隨時都無端端變紅碼㗎，可以。係我唔知啦嚇，但係我覺得就即係信報今日嗰個評論員嚇，佢咁樣講，即係警告啦嚇，即係一個正常人都唔係話我哋嗰啲即係都好激進嘅人啦嚇，都同你講話另一場風暴可能會來臨啊，甚至乎更甚於呢一個反送中。咁我覺得呢個錯判呢，其實就李家超呢，佢係會做嘅，因為佢覺得今時今日已經剝晒你哋棚牙㗎啦嘛，係嘛？喂，蘋果日報冇咗，亦都冇一啲旗艦式嘅一啲即係好多人睇嘅立場新聞啊、眾新聞又冇啦，又冇埋啦，咁然之後泛民主派又冇人喺度啦。今時今日我就算再立過反送中啊，我就算再修例啊，我做乜都得啦，隻手遮天啦，係嘛？有時錯判啦，就係驕傲無知啦而做出嚟嘅，其實係，尤其係李家超，佢從來冇認過佢自己有做錯㗎，從來冇㗎噃。喂，今時今日，喂俾佢再嚟過，都好簡單啫嘛，大佬。喂，架車，喂我之前賽車輸咗，係因為改唔夠嘢啊嘛。哇，大佬，我而家換個副計啊，係嘛？跟住又加埋呢個咩拉槽盡啊，嗰啲乜物啊，咁咪又嚟過咯咪？同為香港創新篇。係咯，咪就又嚟過咯。權力的傲慢就是如此啊嘛。係嘛？佢而家手上面掌握晒啲硬權力。好啦，即係最作反嗰啲人、最反動嗰啲人，俾你一個二個搞掂晒啦。咁佢而家咪覺得自己推乜都得咯。係唔使理你㗎，咁但係話而家我哋就係見到移民嘅數字話俾我哋聽，即係你而家呢個政府啊，即係已經不得人心到咩地步啦嚇！李家超上場咗之後，係令到人更加絕望㗎嘛嗱，一年走25000個學童嚇，你唔肯承認自己嘅政府係做錯嘢，不得人心。而家阿蔡若蓮啊，琴日仲喺度講話大把機遇喎，屌你老母真係！咁呢個係事實嚟嘅，即係都聽到好多嗰啲後生嘅教育工作者，咁本身就真係做咗 TA 7-8年咁樣，其實佢而家都，如果你去 in 官校嘅話咧，都好多機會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唔係講你呢隻啊，佢話大灣區好撚多機遇啊！黐乸線，唔係我都唔講大灣區好多機遇。唔係你講呢一隻咧就好現實嘅，即係譬如喂。嗰啲中層管理一個二個，你老細走咗嘅時候，咪你上位咯。呢個咪就係升遷嘅機遇咯。係嘛？人棄我取啊嘛，人棄我取都係機遇嚟㗎。咁即係你如果你話即係啲人走咗有平盤執，咁呢個都係機遇嚟㗎噃。咁問題就係話香港會唔會好起來啊嘛？大家點睇個後市啊嘛？呢個係問題啊嘛。嗱，香港你淨係講外派員嘅成本已經全球第一㗎啦。你點樣去 convince？ 點樣去說服外資？香港你值得你擺咁多錢落嚟投資先？點解先？已經全球第一㗎咯喎，我賺唔賺得翻㗎？阿蕭生成日講啊，香港嗰個 premium 啊，其實就係講緊法治啊嘛。你而家冇拿咗法治，喂國安法大晒嘅地方，然後再收你 premium， 你傻嘅咩？即係等於我哋 N 年前即係喂大佬3嚿水買隻翻版碟，喂正版碟冇咁